Hello，大家好啊！Kerry 揾筍盤二個打茄輪啦。咁首先咧，首先祝啦祖國繁榮昌盛啦，我哋先可以國泰民安嘅嚇。咁今期咧就喺10月2號嘅一個時間啦。咁Kerry 就嚟到我哋嘅惠陽人民路呢度，同大家揾到一套筍盤啊，東方國際嘅。咁呢個單位咧就係1房1廳嘅格局。咁業主咧開價168000，嗱，重新執過啲裝修，入面啲家私都係 keep 得比較新淨啲嘅。咁呢個業主咧，嗱就非常之急賣嘅，就如果有睇啱嘅朋友咧，大家記住，嗱首先睇啱先啦。咁出咩價都好啦，只要出價，Kerry 都落力同你去劈價嘅。呢個大家可以放心啊。咁呢個業主咧都係非常之誠心咁出貨嚇。咁嗱，首先講下我哋呢個地段啦。咁我哋呢度咧位於人民路，係惠陽嘅人民路啦。落樓嗱，士多電話隔離有個超市仔嘅。咁行出嚟呢度咧。嗱，雅朵酒店啊，呢度一條街嘅食肆啊，再前面去到十字路口口腔醫院啊，呢啲冚唪唥都齊全。咁十字路口左轉咧，就有個叫新城市場嘅，咁去嗰度買嘢都係非常之方便嘅。咁如果係想去我哋嘅商場啊，咁可以去邊幾間咧？嗱，咁呢度落去行兩個單位嘅啫，就可以去到我哋萬源廣場啦。嗰度有個興勤超市啦，食飯睇戲、揼骨按摩都係一樣齊嘅。咁再往呢個方向行咧，嗱。前面紅綠燈左轉嘅情況之下咧，就可以去到我哋嘅大潤發天虹超市啦。嗰度即係成800米嘅咁長嘅一個食肆街啦，可以俾你去選擇嘅，都係非常之 OK 嘅。call 車過去嘅話，嗱2-3分鐘啦。如果行路2-3個字，亦都係 OK 嘅。咁我哋呢度咧，其實去翻我哋嘅高鐵站又好啦，地鐵站又好啦，都係非常之近嘅。我哋呢度咧落樓出嚟咧有個巴士站位，可以去翻我哋嘅高鐵站啦。嗱，全程嘅話，5個字到坐巴士5個字到。如果係去翻我哋嘅深圳14號沙田站嘅話，5-6個字都差唔多嘅，距離都差唔多嘅嚇。如果 call 車嘅情況之下啦，起標價9蚊10蚊到啦，10分鐘2個字就可以到我哋嘅高鐵站，3個字3-4個字就可以到我哋嘅呢個地鐵站啦，都係非常之方便嘅一個地段啦，即係靠緊中間咯，去邊度都近嚇。咁落樓亦都係非常之方便嘅。咁最主要咧，呢個業主係非常之誠心賣嘅。雖然佢呢個掛盤嘅一個價格啦係168000，但係如果係有睇啱嘅，嗱即管劈價都係冇問題啊嚇。嗱，仲睇緊條片嘅朋友仔咧，記得同 Kerry 點翻個 like 咯。如果有興趣嘅，可以 call 翻阿 Kerry，或者係卡翻阿 Kerry 嘅 WhatsApp 或者係 WeChat 嚇，睇樓免費專車接送。咁我哋就廢話唔多講啦，我哋去單位度睇下先。嗱，咁我哋而家就入到嚟我哋呢個單位呢度啦。嗱，首先入門咧就係我哋見到呢個廚房嘅位置啦。咁咁係咪見到冇嗰個抽油煙機咧？因為業主咧之前用嗰陣太污糟啦，所以啲設備呢個抽油煙機就拆咗啦，啲窿位仲喺度嚇。咁為咗好睇啦，咁廚櫃咧就係重新換咗個新嘅嚇，為咗俾到即係業主都非常之誠心嚟買嘅。咁入正面積咧就係40幾方嘅嚇，42點幾啦嚇，就講緊就450尺㗎啦，1房1廳嘅格局啦。咁再入到嚟咧就係我哋嘅房啦，同呢個廁所嘅位置啦。咁我哋呢個廁所咧就係冇窗啦，就唯一呢個缺點。咁呢個沖涼嘅位置其實都掹緊咯，掹緊。因為呢個廁所呢個坐廁位啊，整得太入啦嚇。如果係咁，不過都係夠用嘅嚇，轉到身嘅嚇。咁坐廁啦、洗手盆啦都係齊嘅。咁啦，咁出到嚟咧就係我哋嘅成個廳嘅位置啦。咁呢個廳咧，我覺得係 OK 嘅，咁係夠闊啦，而且個採光啊係非常之光猛啊嚇。咁全屋嘅一個牆身啦，業主都執過下嘅，都執過㗎。咁呢度咧，當時咧就執嗰陣咧呢個梳化業主就包起身啦，費事整到佢污糟啦嚇。咁呢個梳化啦、茶几啦、呢個電視櫃啦都係齊嘅，牆身都係乾淨嘅 ，OK 嘅。咁呢個位咧，我覺得可以後期整個雪櫃位又好啦，整個雪櫃位。咁呢度咧就食飯 OK 嘅嚇。咁出到嚟咧就我哋呢個露台啦。我哋露台咧就景咧就係唔係好多嘅。不過又唔係頂層咯，呢個光線都非常之猛嘅啦。我哋小區嘅內源都喺樓下可以見得到。咁呢度咧後期放個洗衣機啊，呢個叫電熱水爐啊，都係預留咗呢個位置喺度嘅嚇。咁其他呢個單位咧，咁所有嘢咁業主都係有執過下嘅嚇，有執過下。所以大家後期買翻咧就又唔使點執啦，買翻自己中意嘅
家私家電啦，都係 OK 嘅。咁跟住咧入到我哋呢個房咧嚇，我哋呢個房呢啲床啊、咪半床啊、床褥、床架呢個床頭櫃都係齊嘅嚇，牆身咧亦都係有過嘅，啲窗簾咧都係換過啲新淨啊，都有窗嘅，咁都 OK 咯。嗱，冇開燈嘅情況之下咧，咁光線依然都係 OK 嘅。咁呢個位咧，其實你後期擠個衣櫃都係夠位放嘅嚇。咁而家呢個單位咧開價業主開價就16.8萬啦。咁如果係有睇啱呢個單位嘅，可以盡情，即係如果上現場睇樓 OK 嘅，睇過樓之後咧，嗱盡情劈價嚇。咁阿 KB 都落力幫你整翻個屠龍刀去同業主劈過。咁無論出幾多錢咧，阿 KB 都盡力幫你去傾掂佢啦。咁都係首先你要 OK 先得㗎嚇。咁嗱，咁呢個單位咧，咁今期咧就介紹到呢度。咁總結翻啦，嗱，入佔面積就42點幾方啦，咁講緊都450尺到啦。咁而家業主開價就16.8萬先，包埋即係目前所有見到嘅家私啊、嗰啲電器就冇乜電器㗎啦，後期要自己買翻啦嚇。嗱呢個國慶嘅筍盤啦嚇，咁仲睇緊條片嘅朋友仔咧，記得同 KB 點翻個 like 咯。如果有興趣嘅可以 call KB 睇樓，加翻阿 KB 嘅 WhatsApp 或者係 WeChat 嚇，都係冇有問題嘅嚇。咁啦，咁呢個位置咧其實都係非常之方便嘅，落樓對面咧就可以行路到我哋嘅最德廣場啊、長東喜園嗰個樓下啲街鋪啊，都係非常之齊全嘅。天虹大潤發啦，都係齊嘅，行路2-3個字嘅啫，咁都係方便嘅嚇。嗱，咁今期咧就到呢度啦，我哋下期見啦，拜拜。